先。咁頭先咧，大家都聽到啊，靚聲王啊，把聲一定好靚啦。咁咧原來咧佢係非常中意藝術同埋表演，曾經演出超過80場舞台劇，唔知有冇大家就中意舞台劇都見過佢啦。咁佢都咧為咗多個知名品牌咧去做一啲聲音嘅配音啦，大家都好大機會咧，其實喺熒光幕前面咧聽過佢把聲嘅。我記得咧應該係咪有一個借定唔借還得到至好借啊？呢個係 Angel 嚟嘅，大家好印象深刻。佢非常之中意小動物，小物定小動物啊？係咪小動物？小動物係，亦都係阿仙奴嘅球迷，亦都係好中意韓國嘅娛樂 K-pop 啦，亦都係好中意日本嘅特攝文化啦。大家去日本咧記得揾埋佢啦。大家都可以隨時咧，我覺得好多嘅時間同佢交流一下。咁以下落嚟咧，會有門俾大家嘅掌聲 ，Angel 我哋嘅靚聲王。Thank you， 大家早晨啊！多謝請問有冇 pointer 呢？謝謝。係啦，我係 Angel 啦 ，Angel Wong 啦。咁咧唔經唔覺加入咗 DNA 都一段時間啦。咁回想翻啦，咁當初點解加入 Legend 咧？因為我覺得其實我加入 Legend 之前咧都有幾個分會去揀緊嘅，但係一個巧合咧，因為 Legend 嘅舊會友啦，喺我未加入 BNI 嘅時間咧，就已經上咗嚟幫襯我。咁我自己就覺得啦，唉，既然係咁，交俾緣分去決定我嘅去向啦，所以我咧就毅然決定咧就加入咗 Legend。咁 Legend 有好多朋友對我好好啦 ，GBO 太太阿 Olive 啦，前主席啦，帶住我一路由唔識 BNI 到開始融入 BNI 啦，都係好大部分我要多謝 Olive 嘅。咁嚟到 BNI 之後咧，我由一個好少接觸，即係未係即只係做過一次生意就生意失敗咗嘅朋友啦，再識到咁多位大老闆啦，再介紹我身邊嘅朋友入會繼續壯大 Legend 啦。我覺得 BNI 俾到我嘅嘢唔單止係錢咁簡單。咁呢啲頭先已經講過咗啦，呢啲就我做舞台嘅劇照啦，係啦。咁頭先阿 King 嗰度咧，我都冇打到落份稿度嘅，其實因為依家工作關係，我經常需要同泰國人溝通啦，咁所以我哋開始學緊泰文嘅。好啦，言歸正傳啦，咁我哋 Pattaya Bar and Restaurant 咧就喺尖沙咀A2 出口嘅堪富利士道啊，清真寺斜對面，其實個地方就好方便嘅，咁係一間上樓嘅酒吧餐廳啦。咁我哋咧佔地超過5000尺啦，最多咧容納到150人嘅。咁一陣間會大家有機會睇下係可以虛構到咩環境嘅。咁我哋有專業舞台燈光啦，同埋音響設備啦。我想問下係咪冇聲嘅呢個？因為我哋其實基本上都係邀請咗另外一位 BNI 嘅會友咧，去幫我哋做呢啲燈光效果啦。咁由我哋最初 set up 個場地咧嘅時候咧，我哋想做到除咗個氣氛夠靚之外咧，同時間亦都想可以適合到一啲包場搞公司活動嘅人士，即係包括可能 Sandy 之前有嚟過啦，去做一個商務活動啦。其他分會亦都有嚟過去做一啲商務會議咧，甚至乎我哋本身咧Legend分會咧嘅 close door 都喺對上嗰幾個星期咧，第一次喺我哋 Pattaya 嗰度舉行啦。咁另外咧，我哋係由喺香港嘅泰籍廚師團隊去處理我哋嘅食品嘅。咁其實你會上到嚟嘅時候，都會見到好多泰國人，佢哋好多都係因為佢哋泰國人圈子一係九唔成。如果佢哋尖沙咀活躍嘅話咧，就會揾翻知道有邊度啱佢哋嘅口味嘅餐廳嚟食飯啦。咁因為我哋泰籍廚師係煮一啲泰國地道東北菜式啦，所以啲泰國人同我哋 feedback 講翻咧就話：你哋個爽燉即係個木瓜沙律個味咧係最近似我喺屋企食到嗰陣味嚟嘅。咁所以佢哋都成日上去撐場啦，去食飯啊咁樣嘅。咁呢啲菜式嘅上邊啦，我哋泰式沙蝦啦、冬陰公湯啦，上邊嗰個係炸肉沙律啦，咁其實都係一啲我哋比較巧手同埋暢銷嘅菜式。咁另外我哋有 VIP 包房，亦都有即係全香港最先進嘅卡拉 OK system。咁適合啲咩咧？適合啲私人派對活動啦。你見到
都好熟口面啦，其他 BNI 分會都喺我哋度搞活動、搞生 party。咁我哋 Legend 自己嘅 party 啦，係啦，頭先虛陷嘅狀況就睇翻呢度啦。咪有個笑話咧，就 IQ 提問大家星期日呢度最多賓賓嘅係菲律賓啊嘛，係啦，呢度我哋就係等於皇后像廣場啦嗰一日。人口密度係好高啊，咁亦都玩得好開心啦，因為音響足，場地夠闊，可以俾佢哋玩。佢哋就係1年先開始咁多人嘅 party， 一個聖誕 party 嚟嘅。係啦，頭先係啲動感嘢啦，靜態啲就係我哋上次 Go Soar 一啲嘅情況啦，見到我哋主席 Jaden 啦。咁我哋嘅 LED screen 啊，燈光亦都可以搬翻好似日頭一樣去俾大家開會嘅。係啦，我所需要嘅引薦啦，包括 BNI 分會嘅活動統籌啦、財務秘書啦、活動搞手啦、銷售團隊嘅編編同埋工程老闆。咁亦都講多少少咧，就係當初我哋開 Papaya 將 Papaya 到依家3個月，啱啱好3個月咗啦。咁好多謝一眾嘅 BNI 會友，當然好多都係我哋 Legend 內會會友啦，包括 Jelly 區啦，地產代理幫我哋揾我哋嘅鋪啦，輝哥我哋幫我哋做維修工程啦 ，Jack 俾咗好多消防意見我哋啦，我哋亦都用緊 Lawton 嘅洗地機啦，亦都多謝 Vienna 嘅窗簾啦，咁另外有阿古嘅自動炒樓、自動炸雞機啦 ，Jaden 主席嘅空氣清新機啦，其實我哋喺 BNI 除咗攞生意之外咧，其實都我哋可以嘗試啊運用下我哋嘅人脈啦，甚至乎自己將自己嘅需要去配合翻我哋 BNI 會有佢哋嘅專業服務同埋一啲專業嘅 product 啦，令我哋嘅 service 同埋我哋嘅 product 做得更好嘅。係啦 ，Lawton 阿 Glenn 就幫我哋搞勞保啦。另外多謝阿古 Anthony 今日有事啦，未能夠出席啦，同埋 Leo 啦，俾咗一個咁好嘅 idea， 我哋搞依家 Papaya。好啦，今日我嘅分享係咁多，最後送多句泰文俾大家，及冠卡，即係多謝大家嘅意思。